簽個銷售渠道。咁而家已經開始喺唔同嘅地方可以見到我哋啲嘢啦。但係我想同大家講咧，我哋今日係想同大家講咧，做一個爆品背後嘅一個邏輯啊。包括就係上個星期係咪啊 Venus 喺呢一度講咗一個嘅孫子兵法，今日咧就延續個孫子兵法點喺應用喺我哋嘅食物餐飲裏邊可以做到下一隻爆品咁樣。介紹下自己先啦。呢個我而家得閒可以數下啦。你識我係大家嚟，咁但係實際上咧我自己都係一個4歲小朋友嘅爹哋啦。同時間我自己都有唔同嘅食物科技嘅一個startup。做泰加奶嘅底層其實就係用咗我哋嗰個嘅 Food Tech AI。因為 AI 咧而家已經係太流行啦。變咗就係咧出咗個產品之後咧，好多人就要溯源啊，揾個源頭。點解我哋會做到咧？嗰個理由係啲乜嘢嘢？個方法係啲乜嘢嘢咧？咁所以我哋喺大概1年前咧，我哋就呢個 Food Tech AI 個項目咧，除咗泰加奶上咗市之外啦，我哋已經係開始入咗數碼港咧去孵化呢個產品。去孵化呢一個嘅叫平台啦，呢一個嘅大數據個模型，點樣去賦能到我哋業界，或者係起碼幫助自己啊！我成日都咁諗嘅。我做咗一個 AI 嘅模型出嚟，如果我自己都幫唔到去做一個新爆品咧，其實我自己係冇意思㗎嘛。咁所以我哋就會有咗我哋呢一個嘅 Food Tech 呢個產品。孫子兵法就5點啊嘛，係嘛？道、天地、將、法。咁我哋嘅道喺邊一度咧？記住每一個嘅工具或者你每一個產品，你一定係要有你自己嘅道。我自己好清楚就係我好想係透過呢個嘅食物科技去改變世界，令到每個人可以食得更加健康啦，對腸道好啦。有冇諗過可以食一啲嘢可以生癌啊？係啦。當然啦，而家有泰加奶可以啦，有科研實證嘅成果嘅。咁但係咧，後面我哋大家留意下我哋嘅廣告咧，就會見到啦。但係咧，我想同大家講咧，我嘅痛點係我嘅小朋友，因為我小朋友呢個小朋友，我今年4歲半，佢咧係有呢一個嘅乳糖不耐受。佢同時間就係即係飲到奶啦，同時間就係佢對啲牛奶係敏感嘅。我記得我開發呢個泰加奶之前咧，就嗰時係咪最流行嘅 AI 係ChatGPT 啊嘛，係嘛？我哋用 ChatGPT 嚟問極都問唔多答案出嚟喎。有咩可以代替啦？喂，都知道係咪啊？飲啲麥奶、飲豆奶好啊，但係大家諗下，豆奶就好多糖，唔好意思，你嗰啲冇糖嘅，冇糖嘅，全部都冇糖嘅，嗰啲唔多啦。燕麥奶嗰個嘅蛋白成分又唔夠，我喺度心諗，喂，我哋中國人飲湯都唔會 single ingredient 啦，係咪啊？我哋有啲乜嘢嘢加落去，幾隻加埋落去，可以係營養更加好咧 ？ChatGPT 答唔到個答案，所以咧，我哋就透過我哋自己嘅科研團隊，我哋 AI 嘅團隊咧，就開發咗我哋自己嗰個 Food Tech AI。起碼我就可以開發到個新嘅產品，營養上面又好啲，更加滑、更加濃稠，唔加任何添加劑，都有一個嘅好稠啊，打得起奶泡啊，天然嗰個嘅風味咁。所以咧，其實咧，我哋要知道就係你點解做呢樣嘢先。我就做咗我哋嗰個嘅泰加奶出嚟。其實某程度上係為我自己啦，為個仔去做啲嘢。即使我覺得如果呢個 Food Tech AI 呢個項目我做得唔好，起碼我自己都可以用得到嘛。咁喺個天上面啦，我哋一定係做一個 business 一定有個使命嘅。除咗係幫到自己利己，同時間都可以利他。而家地球啱啱而家係咪 Economic Forum 嘅？其實我哋隻泰加奶都過咗去喺瑞士嗰度咧去展示，我哋係唯一嘅植物奶可以去到瑞士嗰度展示啊。我哋而家面對緊好多嘅global warming 啊 climate change 嘅問題啦。另外一個問題就係咧呢個沙漠化問題嘅，不停咁向外呢個係延伸。我哋可唔可以透過飲食習慣轉變抗衡氣候變化咧？同時間就係可唔可以去做一個嘅植物奶，因為嗰個嘅需求係非常大。我哋就開發咗我哋自己個 AI 嘅業務。我哋發覺就係咧，我哋餐飲面對住好多唔同嘅問題啦。可能就係開發嘅速度唔夠快，成功率唔夠高，或者就係咧做咗個產品出嚟，但點解會冇人買咧？變咗就係咧，你去咗個惡性循環啊！你產品出得唔夠快，冇人買，到最尾就係大陸嘅每間一個品牌嚟香港，我哋就其實個競爭力就會越嚟越低。點樣可以令到我哋嘅成本可以係好低嘅情況底下，
令到我哋可以好快速去生成一個爆品，經過市場嘅驗證咧，大數據就係一個非常重要嘅一環啦。咁所以我哋就有咗我哋嗰個嘅 Foodie AI，而我哋見到咧未來咧個需求都係好多。咁例如就係我哋因為有呢個 AI 之後，其實就好多業界嘅持份者啦，咁包括就我可唔可以生成一啲冇辣椒嘅辣椒醬？或者係啦，可唔可以即係冇奶嘅奶啊嘛，大家奶咯係嘛？咁或者就可唔可以做一啲冇肉嘅肉，即係其實好多年前都有啦，係嘛？咁我點樣係加個添加劑，加啲新加啲可能係乳酸啊同埋一啲嘅糖啊，都可以做到新嘅產品出嚟咧。其實科技一環係好緊要。咁我點樣去透過我哋同緊香港5間嘅大學啦，佢嘅科技入咗落去我哋嘅 AI 嗰個數據庫入邊，咁點去生成一啲新嘅方法出嚟咧？就係我哋嘅 Foodie AI 嘅底層啦。好啦，你有咗呢個底層，你都有呢個需求啊，係嘛？咁你除咗可以幫到我哋每個人更加健康之外，我同一時間點樣可以幫到我哋喺地球上面每一個嘅萬民咧？點樣去為呢個萬民請命咧？頭先講咗我哋呢個嘅喺沙漠嗰度去種，我哋其中大家其中一條水嘅古天樂喺沙漠度種。咁點解喺沙漠嗰度去種，去解決呢個沙漠化嘅問題咧？沙漠好難種嘢嘅，即使我係問 ChatGPT 有乜可以種咧，到最尾都係出唔到任何一個結果。咁我哋就透過我哋嘅 AI 啦，我哋點樣喺個農業科技上邊係用少90%嘅水，同埋咧係透過我哋去做到一個育種上邊咧，我哋 generate 到好多唔同大學嗰啲嘅 paper 啦。佢 generate 到個雜交嘅技術啦，所以個苦堅果個雜交可以佢係生得係茂盛啲嘅，一打出嚟呢度冇片啦，一打出嚟咧就成抽都係嗰個苦堅果個根。咁佢咧種植嘅時間喺3個月裏邊係提升咗30%個yield，同時間用少咗90%嘅水啦。你見到啲 pipeline 啊呢啲啦，全自動化去灌溉，全自動化去施肥。咁唔單止喺種幾造之後咧，呢個苦堅果咧就可以係改到地嘅，所以呢個都係國家指定或者係嘉許嘅一個叫做振興鄉村啦，同埋一個嘅抗沙漠化嘅一個有效成果。咁我哋都而家開始咧已經係沿住一帶一路啦，我哋去呢一個嘅中東同埋去美國嗰度開始，就係因為有呢一個嘅大數據。咁但係唔好諗住我哋呢一個嘅去到中東就可以就用翻相同個結論可以做到嗰個種到個苦堅果。因為每一個地方嘅土壤都係唔同嘅，咁點樣去做咧？我哋一定係要 generate 我哋嗰個數據，重新就係落啲咩肥，要落幾多個量，落呢個水係幾多，一年可以做到幾多種，從而去改地啦，去令到嗰個包南一城嗰個生活多樣性咧，可以提升得到咧，可以將由沙地咧我哋經過9年嘅努力啦，就沙地咧變咗做一個可耕作嘅一個嘅農地。咁所以啦，Billy 先喺度講啦，我哋各位同事咧，下個星期就係去沙地啊，就係同我哋一齊去講緊出海唔係淨係賣個產品出街，而係點樣樣去為當地去做一個嘅 impact。咁我哋嗰個嘅 AI 就做到呢一個嘅效果啦。咁所以啦，你見到頭先咧，我講嗰個苦堅果啊，佢就係一個根嚟嘅。而家咧透過我哋個 AI 嘅育種技術啦，同埋嗰個雜交嘅技術啦，佢上面嘅草咧，原來係生短咗嘅，呢個就係原本嗰個。咁而家係生短咗，營養就會留翻晒喺呢一度啦。呢個個根啦，個出時咧就高咗，同埋佢特別大粒嘅，所以令到咧佢入邊嗰個嘅味道都係非常之香口順滑。一陣間咧完咗之後咧，我哋同事咧今日都帶咗少少泰加奶嚟，大家可以一齊去飲下。咁變大啦咁樣樣，咁好開心咧，就係因為我哋有呢一個技術啦，我哋都攞咗呢一個嘅專利啦，同時間都係攞咗呢個Geneva Innovation Award 嘅金獎第1名。我哋係有2000幾個嘅發明裏邊咧，我哋係攞第1名嘅。咁所以咧，大家可以知道嗰個係科技啦。咁即係科技嗰個嘅堅持係幾大啦。咁經過9年嘅努力，我哋抗咗15000畝嘅沙漠。咁我哋期待咧就係今年會再提升多10倍啦。咁我哋咧令到有160幾戶嘅農戶嘅收入可以提升啦。咁同時間咧就係我哋都期待咧，大家一齊可以食得更加健康啦。咁我今日知道阿 Jack 喺度，幾年前就同阿 Jack 一齊去講下點樣去用一啲嘅新嘅原料啦咁樣。嗰時候仲未有 AI 嗰個模型咁成功，我相信而家就開始做就越成功
功㗎啦。咁我哋收到好多業界嘅呢個信息同埋個 data 咧，我哋就做咗好多唔同嘅一啲嘅模型啦。咁所以我哋有我哋自己嘅開發一個嘅新品，一個爆品嘅一個 AI 嘅一個engine 啦。同時間我哋咧又有去種植嗰個 smart cultivation 嘅一個嘅模型，點去睇水，點樣去睇地，點樣去睇嗰個嘅自動化嗰個灌溉嘅系統。咁啊，到最後尾就係我哋做好咗個好嘅爆品啦。點樣去令人知道咧？咁啊，我哋就會將一啲嘅 AI 嘅片出嚟。咁啊，將呢個 AI 嘅片出嚟咧，唔係話就係咁，求其擺落去而家嗰啲 Gemini 可以 gen 到㗎嘛。但係 gen 佢出嚟，你會有一個爆片嘅一個邏輯嘅喎。咁你點樣可以做到一個嘅懸疑啊？點去落勾啊？咁我哋一個嘅 AI 嘅片咧，可以做到係一個你連打廣告都可以做到一個好好嘅產品啦。咁未來我哋大家都會有唔同嘅一個原材料啦，因為我哋嘅 AI 就可以去加快嗰個速度，去做咗一個唔同嘅一個新口味，去應對唔同嗰個市場嘅一個變化。我想同大家講咧，有一個嘅例子咧，係美國嗰邊咧，佢用 ChatGPT 就去做咗一個 pancake。佢咧問嗰個問題咧，就係佢識問問題嘅喺呢一個嘅 AI 嗰度，點樣去做一個唔添加放耐啲、口感鬆啲嘅，結果就係一個要做咗$32萬嘅一個生意，但係唔係所有人都識問呢個問題嘅。咁所以我哋都要照顧到唔識問問題嘅我哋嘅業界嘅人點樣去應用，所以我哋就出咗我哋嗰個 AI 啦。好，咁啊呢啲都係講緊我哋點樣去為個社區，因為我哋做好晒所有嘢之後咧，我哋作為嗰個 founder 就可以多啲時間咧去為個社區做更加多嘅有意義嘅嘢。咁啊，我哋嚟緊都會同復星啦，一個嘅澳門科技大學做呢個紅奶啦，我哋為一個百年老字號嘅一個嘅豆乾咧，去重新去 rebrand， 去重新去出海，去做一個新嘅爆品。咁呢個都係我哋個 AI 開做嘅嘢。好啦，呢個就係我哋咧頭先講咗個 gen 片嗰個，我哋就係為霸王茶姬去 gen 咗段片出嚟。咁啊，呢個個 view 數係過億嘅，係啦。咁啊就係用我哋嘅全 AI 嘅一個嘅 gen 片嘅方法去做出嚟，係啦。咁啊，你見到就係，但係咧就有啲嘅技術難點係未解決得到嘅，係啦。就係你見到都仲係好假。我哋最初開發嘅時候，啲手指咧得3隻啊，係啊，即係眼咧就之間一隻大一隻眼細啊咁樣。咁而家我哋個技術已經係做到咗好多嘅。啊，都係就我哋嗰時係為霸王茶姬去做嘅一個嘅片啦，咁啊個 view 數係好多。咁我哋都有為自己去 gen 片啦，咁啊聽日係數值展啦，咁啊我哋就為數值展得好快地就 gen 咗段片，咁啊大家可以去數值展揾我哋啦。而家我哋同波仔咧一齊去做一啲嘅甜品，係嘛？可以去一齊支持下我哋啦。咁啊呢啲都係全部用 AI 去 gen 出嚟嘅，咁樣所以咧我哋去做一個全閉環嘅模式，可以出海，可以做好產品。同時間係可以為我哋下一代去努力。咁我哋仲有從到一個嗰啲嘅白酒啦，同埋一個微醺嗰個啤酒咧，去做一啲嘅AI gen 片嘅一啲嘅動作。咁所以我想同大家講，所有嘢都係嗰個嘅底層邏輯。咁啊，道天地將法，到最後尾仲可唔可以係法咧？咁就等大家一齊去諗下點樣應用呢個工具啦。好啊，今日講嘅就係咁多啦，多謝大家。